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我哋一個工業級打印機，呢個咧係打印門票或者一啲快速嘅 receipt。咁我哋而家會見到咧，我哋有兩個機芯，呢一個咧我哋叫嵌入式機芯，就係擺喺嗰啲機械嘅入邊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嵌入機芯點解有兩隻咧？呢一隻就叫普通款，呢一隻咧就我哋叫快速打印款，同埋係打印大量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咧呢一部我哋叫快速款咧，其實佢呢一度咧係用緊一個我哋個頭咧係比較叫耐用啲嘅頭，就係可以打印大量嘅票出嚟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變我哋叫經濟型嘅。咁呢個經濟型嘅咧，我哋都係其實都可以好耐用嘅，但係當然唔夠呢個快啦，同埋唔夠呢個耐用啦。咁好啦，based on呢兩個機芯咧，我出咗兩個 desktop 款嘅，就係而家分別係呢個啦。而家呢一個咧 DP335咧就係用緊 G301呢個機芯，而家呢個 DP306咧就用緊 K301U 呢個機芯。所以你要發覺其實個機芯都係一樣嘅，不過咧我哋係加咗個外殼，就係我哋要做一個保護。咁而家呢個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佢出飛咧就係咁樣出啦。咁後邊呢度咧就入飛啦。OK， 咁你會見到呢個接口咧都係我哋普通嘅接口，有個火牛落去啦。而呢啲接口咧，因為佢係嵌入式嘅，所以咧佢個接口咧就會有啲你會見到電線外露啊，因為我哋係裝喺個機械入邊嘅。呢個就唔會啦。咁而家呢個你會見到啦，呢一部咧，我哋最新嘅係最快嘅打印機啦，就係用緊而家我哋嗰隻301呢個機芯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個都係一樣係加個外殼啫，前邊我哋加咗一個我哋個叫接飛嘅位，就俾個當你隻飛褪出嘅時候咧就可以方便拎啦。